以下節目純屬節目主持與嘉賓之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敬請留意。咁就係位漂亮嘅男士啊，咁話個名好響㗎喎，你自己同大家介紹下，你叫個名叫做？我叫澳門仔啊。澳門仔咁響嘅個名，你應該幻想到好多嘢添。不過算啦，唔蓋啲唔開心嘅。喂，想問一問今集你個談期感謝嘅故事係點樣咧？其實就講翻即係嗰個第一次網聚嘅，講緊哇！第一次網聚啊，好耐。我記得應該係5月尾嗰次網聚嘅。啊！咁當時就見到師傅啦，咁樣師傅就嗰個網聚大概講啲咩，就話即係同借個牌咁樣點樣幫助工作咁樣嘅。咁當時師傅就問我一句就話你工作上會唔會即係同啲客傾生意啊咁樣？咁我就會啊咁樣。咁就我後期都即係不以為意啊咁樣。咁後期就過得排啦，咁樣就真係揾師傅去幫手借個牌啦咁樣。咁期間再同師傅再見咁多次嘅。咁師傅再問同一個問題，喂，會唔會又會又即係會見客㗎咁樣？見客我會有真係會嘅。咁後期就真係6月，我覺得好似6月尾到咁上下啦，咁樣就真係開始大個佛牌啦。咁都冇乜嘢啫，我即係冇乜特別話點樣去咩咁樣嘅。咁我就到7月中咗度咧，即係過兩禮拜度咧。咁有個客打嚟啦，咁個客咧就真係舊客仔嚟嘅。咩？舊客仔，即係嗰啲不嬲舊客仔嘅。咁佢打嚟，喂有單嘢中咗喎，想我哋幫手啊，即係報價嘅咁樣。咁冇啦，冇我哋自己訂啲資料俾你，報價啦咁樣。但係嗰刻都冇乜嘢，即係正常程序。因為個客就都成日都揾我報價嘅咁樣，即係都包都係舊客嚟嘅。咁啊一年到晚都唔知報幾單咁樣，即係好都冇乜特別嘢嘅。咁啊照報咯咁樣，跟住佢就話都呢單嘢啊要冇設計圖喎，咁樣得份平面圖㗎咋咁樣。咁你得有時間落去望望啦。喂，等陣，我想問問先，其實你係大概係做啲？其實我做工程嘅。工程嘅。係咁我做工程嘅，咁我因為所以又關一啲設計圖啊、設計嘢啊嗰啲咁嘅。咁啊佢訂咗俾我，咁我就咪揸住份圖咁啊捉埋個科機去現場望望咯咁樣。咁因為我對設計嗰邊我都即係有做咗幾年嘅。冇所謂啊！你唔訂俾我咪照程序做啫，工作程序咁做啫。照報啦，咁啊照去睇完咗之後，所有嘢就喺晒我腦度嘅，因為佢冇設計圖啊嘛。咁我咪自己睇完咗之後，心裏邊係大概個譜，大概有咩設計，我咪揼個價俾佢咯。跟住都冇乜嘢咁，我咪照個事情就即係好似平常咁啦，抌住我唔理㗎啦咁樣。跟住過咗一排咁樣就個客就搞咗個飯局。個飯局咧就撞到個間公司嘅其中一個高層，中高層啦。咁其實嗰個飯局唔關佢事嘅，唔關啲工作事嘅，但係咁之後出現咗。咁我咪同佢傾兩句啦咁樣。跟住都冇嘢，跟住轉頭。佢同我講：阿澳仔，你係咪報咗單嘢？係咁，跟住我話係啊咁樣。跟住你我有冇同事 call 你上嚟傾，即跟進傾落去咁樣。我話冇喎咁樣。跟住佢話佢啱啱見到同事入過嚟，喂你冇 call 啊澳門仔咩？咁樣我冇喎。喂不如喺度傾埋咯咁樣。我話傾埋，我心諗即係嗰個成個飯局咧係好 casual 嘅，因為就唔係話擺幾圍台啊咁樣，就咁齋食下飯，過得企喺度就咁滯嘅。咁啊即係唔好食咩啊，唔使呢度講。咁之後就咁啊，跟住就話咁啊算啦，唔好傾啦，不如你聽日上嚟啦咁。咁啊聽日上嚟咯咁樣。咁聽日上去傾，跟住話咁啊再傾啦。咁跟住佢話喂，其實你報咗個價其實。包啲咩㗎？做啲咩㗎？咁樣都唔知嘅嗰陣時。因為我有個清單嘅，咁但係因為清單好即係佢因為我冇圖冇定啊嘛，咪齋因為得我份清單，冇唔知我做啲咩㗎。咁我冇我記得唔要啦。咁我又不如咁啦，喂你整份 draft 咧，即係點啊？即係草圖啦咁樣，俾我望一望咁，即係大概知你報啲咩啊咁樣。我心諗嗰時諗，哇你要有仔會唔會齋望草圖？掟俾其他人去報㗎咁樣，即係會唔會揾我落價？咁我就咁算啦，但係都舊客嚟嘅，咁都照做啦，係啦。咁啊照客，即係手料料畫份圖俾佢，但係份圖其實雖然手料料啫，其實實際行內人知我做乜嘢嘅。咁啊掟俾佢啦，即係翻公司，跟住就
過幾日就掟翻個圖俾佢。係。咁又冇理佢，因為咪掟俾佢咯，咪由佢咯。咁即係過得一排，咁啱啱即係我知之前同佢做開嘢噶嘛，咁咪打俾佢同事。喂嗰單嘢，我話同問佢嗰單嘢冇咗影喎，即係成唔成眼係咪揾人做咗啦咁樣？佢話唔係喎，應該都好似都係你喎咁樣。我話唔係話冇通知你嘅，冇通知，我打俾佢，我打俾個同事，佢就話係啊，應該都係你嘅。跟住轉頭即係跟住轉頭即係覆翻你係真係你做啊！跟住我就咁即係我心諗咁神奇即係又冇跟進又冇成又冇人理你咁樣。咁啊嗌我跟住即係大概8月中咗啦，嗌我落去即係我哋揾人落去開工。咁都好奇怪就話到呢邊開工啦咁就成啦。咁啊啲夥計就傳翻上嚟喎。喂地盤嗰邊話咧，好似話成單嘢得你報啫喎。我話唔係喎，我心諗吹水嘅咁樣。跟住後期我睇就即係有啲蛛絲馬跡跟翻就話，咦真係有機會真係得你一個報，得我報。即係我冇再真係問佢係咪真係得我報咁，冇特別問啦。咁就原來發覺即係99%啦，應該就得我報。OK，其實嗰單嘢你話細唔細，話大唔大，其實正常佢公司運作咧，我知道公司運作咧，起碼揾2-3間報。但係點解就會得你一個報咧？今次係好奇怪，好奇怪，但係都好啊，起碼又多工作做先啦。係嘛？喂，咁其實都想問，因為都揾師傅幫手都一段時間啦，係嘛？其實都一路都順暢嘅，係啦，所以先上嚟其實仲有嘅，你仲有繼續，其實仲有嘅，因為呢係單事發生咗之後咧，係我又即係開工啦咁樣，係即係揾啲夥計度開工，係咁到8月中我開工，係做到10月幾度啦，其實繼續做緊，而家都繼續做緊嘅。哦，仲繼續做緊。繼續緊。OK。咁我真係有似師傅嗰啲金句所講啦。係。啱啱就嗰個全部發養啊。哦。咁啊全部發養。全部發養。咁啊走，咁啊十零號到啦。咁啊走落去就睇即係睇啦咁樣，睇啲夥計搞成點啊嘛。我落到去又撞到個中高層。又撞到佢喎，佢又全部發養，大家兩個鬥拗喺度，又嗲兩句啊！跟住佢又問我：喂，你阿澳仔，你係咪又幫我又報咗單嘢啊？我話係啊。跟住我喂，嗰單嘢有冇得傾啊？你啲價錢，我話都 OK 有嘅。跟住我哋又冇事啊，都繼續你佢我睇我睇啦嘢啦。過咗2個鐘頭到，即係我睇住2個鐘頭到，佢同事又打俾我。佢話你嗰單嘢咧，你聽日。上嚟傾傾啊咁樣，即係啱好即係第二單嚟嘅，上嚟傾傾咁開心。我心諗唔係喎，跟住又想傾嘅。好啊，啲錢湧住嚟啊嘛，又想傾，跟住但係嗰單嘢我就知道佢唔係單止有得我報嘅，佢應該仲有多個嘅。咁因為佢傾完到，跟住先到我嘅。咁啊照傾啦，冇所謂啦，即係咁傾噶啦嘛。跟住又係咁嗰句啦，就話喂，你好似又貴咗啲喎。你翻去睇啦，咁我冇翻去睇咯咁樣。咪執佢咁就掟翻俾佢啦咁樣，跟住又冇件事，我就冇理抌低佢啦。通常唔理佢咁多嘅。係。跟住有一日即係就得閒少少啦，因為期間好多嘢報嘅咁樣。係。咁啊又打俾佢同事，喂你嗰單嘢咧有冇聲氣啊？淨揾人做咗啊咁樣。佢話唔係喎，應該都係你喎。都係你喎咁樣。跟住我話咁咪冇收線啦。我多遲啲都 call 你啦咁樣。跟住唔夠半個鐘頭。call 你，即係遲啲啊！跟住打嚟，真係打嚟。喂，真係你做啊？你過2日過去傾埋一齊事啊！開工啫嘛。係啊。OK。即係佢哋好奇怪，通常都係打電話 confirm，跟住就先做 document 嘅。OK。咁因為同佢熟啊嘛，咁你等到 document，佢都起碼個零月後先出 document，咁你死得啦。死得啦。OK。照喐咯。我記得咧，我記得阿洪師傅之前講過咧，你有運咧就錢揾你。你冇運咧，就嚟揾錢嘅，係啦，即係同埋咧，我仲記得師傅講過一句嘢，就話如果你人緣好啊，好運咧，你偷懶一日都好，你突然之間坐低望住個 keyboard 做嘢咧，老細啱經過啦，咦，我會真係好犀利喎，由朝做到黑，即係如果你樣衰嗰啲咧，你做咗10幾20個鐘之後咧，無端端起身去廁所咧，個經理啱見到呢條友日日都去廁所，日日都偷懶嘅，但係你之前做咗嗰10幾20個鐘咧，佢係見唔到喎。係啊，即係其實我覺得好認你今次呢一個 case 咯。係因為嗰個剎那就即係中咗2單標咧，發覺
即刻聯想起師傅當時問我，喂你會唔會對下㗎？對下㗎，係啊！即刻聯想到我冇理由，即係第二日就即刻有 call 咁樣，見住嗰個中高層，跟住就第二日有 call。唔係有人即係如果人緣好嘅話咧，其實佢會覺得係算啦，做開即係做開都咁熟喎，做開啊樹，但係個價如果差無幾嘅，咁啊做生意不如做熟啦咁樣，即係其實會有啲咁樣嘅現象嘅，真係㗎。如果你唔好，即係如果你人緣唔好嘅話，你明明係低過人㗎，我就唔俾你啊，點解你樣衰？即係一句啊嘛，冇嘢㗎，係嘛？喂，咁今日哇差啲講錯你咁樣，係啊，咁嘅澳門仔啊！